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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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大家好，我係爹林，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今日咧亦都係好嘅日子啊，亦都係一個特別嘅節目啦。咁今日咧，爹林咧就去參加同事嘅一個深居入伙，咁喺鄉下起咗樓，咁選擇咗今日個好日子去深居入伙啦。咁咧而家咧我就目前係喺惠中山先嘅，咁今日咧等陣等埋啲朋友咁一齊揸車去惠州佢鄉下去參加佢嘅深居入伙個喜宴啦。咁咧都帶大家去了解下惠州嗰邊個風土人情又係如何噶啦。我哋出發。咁而家咧就喺中山民眾呢邊上高速啦。而家時間導航咧就有194公里，咁途中咧都有啲塞車嘅。而家就上緊準備到高速個收費站個位置啦。Hello， 咁而家我哋咧就到咗服務區，就中途休息下嚇，俾大家睇下呢個服務區嘅狀態。今日超級熱啊！呢度咧就係一個充電站，快充嘅充電站。呢度咧就有食嘢嘅地方啦。咁我哋咧就冇選擇今次喺服務區食嘢啦，因為咧仲有個零鐘就可以到我哋同事屋企。佢哋咧中午個正餐咧就係12點鐘開餐嘅。咁我哋都比較趕時間，亦都同大家介紹咗服務區啲嘢。咁我哋又繼續出發啦。呢度咧有加油站啦，啱先有充電樁啦，而家都好多人喺度加油。咁呢度排隊太多啦，咁我只能要走返呢度出去啦。你練咗嗎？各位，歷經我哋9點鐘出發嘅，而家係12點嘅40分，歷經差唔多4個鐘。Hello， 阿嫂。Hello。嗱，呢個主人家而家食嘢啦。坐邊度都得。Hello， 來，打個招呼。恭喜！點啊？嚟，各位觀眾先食。俾啲香港客先食啊！阿斌坐嗰度啊，好，食嘢先。你理我？你竟然唔跟過嚟？轉啦！嚟，恭喜！身體健康，旺！好啦，而家食飽啦，咁帶大家去參觀下佢個廚房先啦。帶大家參觀下這個環境。Hello， 阿嫂，打個招呼。走，帶你上去。娛樂室嚟嘅3樓，可以打麻雀，可以唱歌。幾多間房？上邊3樓就有。恭喜晒！放煙花啦！
今日嘅視頻就分享呢度啦。首先呢，咁再喺呢度呢，再次祝福我呢個同事啦嚇，入伙大吉啦嚇。咁亦都希望呢份嘅喜宴同埋一個喜事，俾到大家一個幸運啦，同大家一齊去了解呢邊嘅風俗啦嚇。呢期視頻呢，咁爹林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